再問多次，你哋有冇喇叭 fans？ 我好驚嘅大佬，好容易俾人驗相嘅而家。係，可能係因為我自己外形問題，我係真係唔知咩叫靚嘅。OK， 我係打從心底裏邊，即係冇辦法覺得呢隻嘢係靚。我港女朋友係好中意呢隻嘢嘅。我話：哇，你呢隻咁嘅嘢好 commercial 喎。梗唔係啦，人哋咧係好特別嘅精靈嚟㗎，好善良啦，係一個女仔嚟㗎。咁佢係完美裏邊咧產生共鳴啦，追求現實中嘅自己啦，blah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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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係反抗呢個主流嘅審美。咁點解你唔睇我哋香港棟篤笑？而家我個樣唔夠反主流咩？嚇，同埋我覺得個畫家好聰明，真係好聰明。佢話要畫一個有喜感嘅生物，所以佢設計咗9隻獠牙。我唔係好知道獠牙同喜感有咩關係。佢話人似人，動物唔似動物，咁佢就夾硬屈佢係精靈。即係我覺得太大晒嘅喎。嚇，你講乜都得㗎啦，你話佢係精靈。嚇，你嫌你上司好煩，你都可以話佢係屁屁精靈，啱唔啱先？同埋佢係同迪士尼同一個路數咯。嚇，首先就係有一個 main 嘅 character 啦，跟住有個女朋友啦，有隻老鼠啦，有個女朋友啦，然後佢可以同鴨同埋狗做朋友啦，然後隻狗你唔夠 character，仲可以隻狗自己養一隻狗添，係咪？但係佢呢個係個路數係再勁啲嘅，人哋首先一個女仔，跟住有條仔啦，然後佢有條村嘅，人哋一個系列咧都係幾隻角色啫，佢一系列咧係有100隻角色嘅，我係真係有睇過佢官方嗰個網嘅，佢係圍村咁樣樣㗎。